廚房係嘛？煮嘢開掣啊！開掣啊！哇！哇！喂，牛牛你焗餅啊？邊度焗餅啊？開咗佢啊！大力啲，大力啲，係啦！哇，可以焗餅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焗餅啊！呢個奶奶廚房。係啊，奶奶廚房啊！好餐啊！係啊，哇！牛牛煮啲蛋咧，蛋，係開啊！攞嗰個殼啊，牛牛，嗰個殼啊！嗰個殼啊！攞落嚟用啊！係啦，高啲，係啦，高啲向上。嗱，你咁咧，向上咪攞到咯。慢慢掛係啦，上邊使咩掛上邊啊？上邊。嗱，我教你咁樣。呢個。向上係啦。呢個。係啊，得唔得？我教你嗱，你睇住，你嗰度有個窿㗎嘛，嗱，咁樣咪得咯。啲粉乜嘢啊？呢個啲粉。係啊。嗰針係啊，開掣。牛斟杯水飲啊，牛斟杯水飲啊。係喎，撳啊，撳啊，撳啊，水喉嗰度撳啊，撳啊，係啊，飲。